日天氣晴朗，帶大家去江門嘅土河村睇一下，順便睇下有冇舊貨收。阿叔，有冇舊貨收啊？舊家具之類嘅嘢，舊齊啊都得嘅啫。萬六就有，你睇下啦，值唔值錢啦？嚟，整試下先啦，嚟，阿叔，嚟，我填3個兩，點賣啊呢個你認為佢幾多錢誒開個價啦？20蚊啦。嘿，掉咗燒咗都唔俾你啊！嚿水嗱，1嚿水啦，得唔得？一嚿水都唔得，你摸佢值幾多錢咧就俾幾多錢啦。我睇下咪啱價先，賣俾你啦。睇下咪堅嘢先嚇，有啲似似地酸枝。咁啦，俾到5嚿水你啦，你啱就啱，唔啱就算啦，得唔得？賣俾你都得，加餐啦，加一餐飯你俾你啦。幫手執啦，執個上車啊！點俾錢你？微信定係點？攞現金啦，我都唔識微信嘅。幫手執張舊，幫我放佢上車啊，同你食埋飯，俾埋個飯錢你。5嚿水係嘛？行啦，手機啊，攞埋個手機，攞埋手機先。行啦，去食飯啦。我執我嗰種護用我都唔識使嘅。好彩我幫你收啲咁嘅貨呀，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啲人唔識貨，受咗佢燒柴，你又冇幾嚿水用啊，老細。我哋攞嚟都冇乜用。講好咗5嚿水，請你食個飯係咪？係啦。嚟睇下我生意又嚟啦，電話又響啦。